佢高傲，但係宅心仁厚。我殺咗佢！對冧佢，唔使俾面喎。啊！佢低調，但係受萬人敬仰。佢將無厘頭搞笑運用得出神入化。呢啲衛生巾擺邊？又嚟？佢是嚟過。我就係要揾你咁嘅演員，好神奇啊！今日每一位嚟到呢一度，都係為咗佢。哇！你哋咁耐矮咗咁啫？喂，阿伯你邊位啊？嚇？唔係咁差，呢個死矮仔啊！我睇住佢長大。Sorry， 我根本冇長大過。你同我一齊嗌機頭榮哥，你論樣冇樣，論身材冇身材，論演技冇演技，揾你做咩？你要我出賣自己唔緊要，佢最尾要我出賣自己偶像咁算得啫。呢啲叫精神，咁嗰啲叫咩？喂，破碎㗎！sorry， 其實我係一個研究生，蛋豬肉，哎呀食神食到懵，破碎咯，有 taste。